大家好，我係賴師奶。相信好多網友都知道，我喺疫情期間開設呢一條非中介嘅頻道，係因為當時目睹有好多香港人對於內地房地產嘅性質、隔山買牛嘅置業風險，甚至就連樓盤嘅準確位置都未清楚了解嘅時候，就已經一窩蜂通過視頻去買樓。我覺得呢一種做法風險實在太高啦，所以我就萌生咗一個念頭，喺 YouTube 嗰度開設一條頻道，去分享一啲喺內地置業裝修嘅資訊同埋中伏位，希望令到更多人可以保住血汗錢。於是就喺賴師兄講咗一句：你覺得幫到人，想做就去做啦。我就由一個睇 YouTube 嘅旁觀者，變成一個做 YouTube 嘅管中人啦。我從來都覺得大灣區嘅發展係我哋百年難得一見嘅機遇，尤其是對於一啲必須要外日嘅香港人嚟到講，選擇喺大灣區置業退休，確實係一條好好嘅出路。加上喺時代巨輪嘅滾動之下，中港融合嘅進程必然係勢不可擋嘅。所以大至置業嘅課題，小至食買玩嘅資訊，都係好值得分享嘅。而能夠提供一個唔使擔心被中介滅聲，令真相唔會被沉沒嘅平台，就更別具意義啦。因為本住覺得幫到人，想做就去做嘅大有人在。一直以嚟，佢哋都係喺我呢一條頻道嗰度無間斷咁樣出現，將一個又一個發生喺佢哋身上面嘅真實個案，通過我呢一條頻道訴說出嚟，而且近乎全部都係已經付清咗費用，或者簽妥咗所有購房合同嘅，就即係話佢哋係已經處於一個恨錯難分嘅階段。佢哋決定站出嚟，將事情嘅始末公之於世，並唔係為求自己可以獲得一啲乜嘢嘅賠償或者利益，而係希望佢哋嘅一錯，我哋唔會再錯，以佢哋嘅一事長我哋嘅一智。最近就有兩位由外地回流返中山置業嘅業主網友，主動將佢哋嘅經歷同大家分享。先有由美國回流返到中山置業定居嘅網友 Pat。佢講述覺得自己付出咗裝修費用高於市價接近1倍嘅事件，佢四處留言作出通報，有人好感恩佢嘅挺身而出，亦有人認為佢冇做足功課，愚昧不堪。其實佢同好多經歷不愉快事件嘅業主都一樣，都覺得自己愚昧㗎，所以佢哋嘅發聲唔係想人哋同情，而係想俾大家一啲忠告。Pat 就係想重點強調，大家如果喺內地裝修嘅時候要格價，唔好淨係揾 YouTube 嘅視頻嗰度格價，而係應該要去小紅書或者抖音之類嘅內地網上平台嗰度比較價格，因為喺嗰度我哋先至揾到真正嘅市場價，而且亦都有好多裝修嘅資訊同埋案例可以參考。然後由加拿大回流，都係響中山置業定居嘅 John 就主動出嚟引證 Pat 嘅發言。佢先後用咗2個當地唔同級數嘅工程公司去為佢父母同埋佢自己嘅單位去做裝修。佢將一個 YouTube 見到心儀嘅裝修個案交俾當地一間裝修公司報價，佢得返嚟嘅價格係實惠好多嘅。佢最近通知我，裝修已經接近尾聲啦，只係差一個另外揾櫥櫃公司訂做嘅賭台連餐台仲未安裝，而裝修嘅價格同合同一樣，就係15萬幾就完成咗啦。當中有些少物料升級嘅改動，但係都冇後加數，反而工程方幫佢免費安裝由 John 自己買返嚟嘅家電。亦即係話，響工程方冇賺取任何代購費用以及相關代購日價嘅情況底下，免費提供呢啲額外嘅服務。而且工程亦因為稍有延遲，工程方都依照合約嘅條款去作出咗賠償。有一啲網友就質疑，裝修價格便宜咁多，質素會唔會有問題嘅呢？ John 就好願意同大家分享佢好滿意嘅裝修成果。因為我同呢2位網友有好多資訊上面嘅交流，所以我哋3方都已經互相認識咗㗎喇。以下嘅片段就係由 Pat 去到 John 嘅中山單位嗰度實地拍攝嘅，裏面有好多裝修貼士㗎，大家睇下 John 點樣去打造佢自己嘅夢想家。咁一開始呢度就有個鞋櫃啦，包咗啦。咁呢度個弱電箱咧，下面咧就有WiFi 啦，同埋嗰個router 4條線咧就直接駁佢出嚟嘅，就駁電腦啦，電視啦係線直拉嘅，同埋2個房。
咁啊鞋櫃啦，呢個本嚟個窿嚟嘅，咁佢風窗就包埋個風窗㗎。呢個電箱咧，呢個就佢包埋即係啲木嚟嘅啫，冇乜嘢。咁呢個電箱我就揾個電箱嘅畫吸住佢啦。咁呢邊咧，同埋呢度做個頂。係啊，頂咧。呢個。係啊，即係老人家唔使彎腰。咁飲水機就會裝喺呢邊。呢邊有個賭台，咁但最緊要咧，會收埋咗個掃地機器人啦，同埋飲水機都收喺呢度嘅。但重點咧就你要出嚟，咁你就可以變到分到水同埋去到水咧，咁樣就靚仔啲咯。就你呢度有風窗嘅。本來係一個玻璃門嚟嘅，即係同嗰邊一樣咧，係一個露台、陽台啦，佢哋叫。咁就拆咗佢，咁就幫我整個風窗咯。咁咧我就用呢啲叫即熱式電熱水爐。電嘅。係啊，咁大陸唔係好興嘅。大陸通常興咧煲水嗰啲電熱水爐啦，或者用燃氣嘅。咁燃氣好麻煩嘅，因為燃氣咧佢要整個門嘅。佢叫臨時門啦。咁有啲我朋友咧就屈咗錢，就話你唔整門都得，買份2000幾蚊保險啦。咁我話你中咗招啦，其實就係即係大家小心啲咯。如果你整燃氣一定要有道門，即係佢啲規例嚟嘅。咁呢個窗咧，佢都包埋有紗窗嘅，有蚊網嘅嚇。咁呢個都整咗噶啦。咁我哋講講呢邊啦。睇下先，廚房呢邊咧就電視櫃包咗啦，咁就網線直接上去啦。咁就會快啲啦。咁而出邊個柱咧，本來係一啲水喉嚟嘅。咁開頭佢揾木幫我封，咁我話落雨又唔得喎，咁後尾佢就用磚幫我鋪咗，同埋油翻同一隻顏色，原本同一隻顏色，所以你完全見唔到呢個柱喺度嘅，好靚嘅。呢邊？呢邊係啦，同埋個天花咧就包埋個天花嘅，咁佢吊咗天花啦，隱蔽式嘅晾衫架，可以曬下被啦，或者開燈啦，夜晚出去咁呢啲全部智能控制嘅，咁地下就天然木嚟嘅，咁最緊要呢啲罅咧係封密咗喺下面即係你唔會藏啲嘢喺下面啦，同埋你揾水一肥就可以清洗咗佢。咁有乜好咧？有時你有啲擺啲發財樹啊植物咧，咁你淋水啊或者冇啲蚊蟲咯，所以我保留一個露台。咁而有啲設計咧，佢連個露台都封埋佢嘅，咁我就保留一個咯。即係完全唔覺得你呢度係包咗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做得幾好嘅。佢同埋嗰啲油漆，佢叫戶外油漆咯。即係油翻同一樣嘅。係咯。風管機。風管機啦，第一個風管機啦，咁係聽嘅。然之後個屋頂都做咗。屋頂吊燈啦，包咗啦。咁冇筒燈嘅，我唔想要筒燈。咁啲燈帶自己買啦。都好多嗰啲智能㗎喎，係咪啊？全屋都智能嘅，手機全部控我熄晒所有嘢。一翻嚟就幫我開晒我想開嘅嘢。OK， 即係佢呢啲全部佢都我自己買，自己叫佢裝，自己但係佢會幫你裝。佢幫你裝嘅啫。OK， 你自己買。包括窗簾啊、燈啊，全部都智能嘅。油煙機啊、洗碗機、雪櫃都全部智能嘅。雖然佢留咗個窿俾嗰個煤氣管，不過咧就要封翻佢啦。咁本來咁我就裝即熱式電暖。咁大陸唔係好興嘅，大陸即係興燃氣啦，或者興叫做煲水嘅儲水式熱水爐。咁我哋香港或者外國翻嚟唔中意啊嘛。OK。咁呢個係廳啦。咁呢個房啦。房咧，因為我一個人。你幾多間房啊？本來咧佢就話3間房嘅。咁但係我打通咗嗰2個變咗一個。即係你將個房加大佢。係啦。咁呢度都有喇叭啦，上面有2個喇叭嘅。哇 ，OK。咁咧，因為我唔想整一啲固定嘅床啊。咁因為我想用埋呢個空間，你做下 gym 又好，點都好。嚟咧就有張拖拉床擺上。咁你就可以瞓咯。呢個哇，好正。咁我就可以用埋呢個空間啦，可以打機又得，點都得啦。咁呢個雲石咧，佢本來話鋪地磚嘅，咁佢買咗1900蚊，咁因為延遲咗交貨啊。咁咧我哋嘅合約寫明咧，延遲1日咧就罰10000分之一嘅，即係8蚊嗰1日啦。咁佢啱啱延遲咗10幾日，咁就對翻呢條數，變咗我又冇罰佢錢，我就多咗呢個雲石啦。咁所以你簽合約嗰陣時咧，要 make sure
你係有嗰個延遲交貨個條款。呢間房都有 WiFi 嘅，即係但見唔到嘅，全部見唔到咯，係啦。係。個浴室啦，咁呢個櫃唔包嘅，廁所唔包嘅，但其他裝修都包晒。即係呢個你自己買嘅呢個？自己買叫佢裝嘅，電熱毛巾架啦。呢個玻璃嘅門。係啊。咁呢間佢本來係陽台嚟嘅，咁我就封咗佢啦，佢包埋風窗，咁樣變咗間好似衣帽間咁咯。幾好喎！咁仲咁大。係啊，洗衣乾衣啊，或者咦，幾好喎真係。風窗佢包埋我嘅。咁你見樓上咧仍然有個晾衫架嘅，呢個已經係第3個窗嚟噶咯喎。係啊，包埋㗎。OK，哇！咁3個風窗。係啊，咁呢個咧就啱嘅，即係個晾衫架咧。呢個都係晾衫架，哇！係啊，即係有2個晾衫架嘅一間屋。OK。但呢個就室內咯。係喎。嗰個就室外。然之後呢度有櫃嘅。係啊，有啲衣櫃啊咁樣咯。即係玻璃門，OK。主人洗手間啦。係。呢度我就整個乾蒸房啊，嗰啲steam嗰啲係1.2米乘1.2米就留。即係你專登留個位喺嗰度。係個位乾蒸房，但係太多水咧會整壞嗰個蒸氣噶嘛。咁所以我就變咗拉條簾咁樣咯。有電熱毛巾架啦，又有喇叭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其實都係裝風管機，因為呢度比較大啲啊。係。裝風管機咧就變咗會啱啲咯。咁呢個床咧拉得起嘅，拉得起可以下面裝嘢嘅。咁呢啲石都係即係包埋啦。咁而主人房有4個喇叭嘅。咁啲柱咧我就叫佢盡量做嗰啲圓嘅柱啊。係。呢啲圓邊。即係啲 OK。咁就變咗個裝修都係15萬幾。15萬幾係啊，好犀利啊！即係慳咗1倍，唔止1倍啊！人哋嗰啲開3個幾萬嘅，係咯。其實即係我哋喺 YouTube 睇嗰啲用料方面咧，我想知立邦啊，即係我唔知啦，但係有牌子嘅，有牌子。咁佢就叫我去一間專賣磚嘅地方，有幾層高嘅。即係佢叫你去嗰度嘅，揀嘅，你自己揀，係啦。哦，OK。咁地磚啊、牆嗰啲磚啊，全部去。即係有大概個價錢，話你揀冇嘅，佢冇限你價錢，冇咁我揀嘅。係可能佢有水鬼啊，我唔知啊。可能佢即係唔係食到咁盡啦。總之我揀乜佢就照俾乜嘢啦。係啊，係啊，都係照翻同一價錢，佢唔會話你揀貴佢就會。哇！咁呢啲1.5米乘7.750啊嘛。即係佢係，而且係好多有好多選擇，好多選擇。哦，哇！真係好好。咁佢冇額外收我錢嘅。不過要留意咧，呢個櫃嗰個就我自己喺上拼多多買嘅呢個咧。咁你打開啲木嚟睇下，即係好流嘅。好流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呢個即係唔好貪平，呢個就400幾蚊連埋個鏡櫃咁咯。即係呢個就唔係佢包嘅。呢個唔係包，我自己買，不過佢幫我安裝嘅。但係一摸落去就同其他嗰啲咧好大分別嘅。但係你好似呢啲玻璃咁，你都有牌子㗎喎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咁啊水龍頭呢啲我自己買嘅。咁呢個水龍頭好過癮嘅，你開如果凍水咧，佢就藍色嘅。哦。熱水佢就紅色嘅。睇下先。咁有啲小朋友咧，佢可以。哦。OK。熱水就紅色嘅，咁就冇咁容易辣親手咯，我估。係有健身又有蒸氣房，咁就變咗唔使去 gym 咯。係，咁自己又有家庭影院，即係成個 home theatre 係360度啦，用翻 Sony。OK，咁我自己電腦做嘢咯。哦，但係你呢度又冇喇叭，哦，你用呢個？我用呢個嘅，我用呢個呢個勁啲。係 OK。裝修個過程有冇咩出現咩大問題？俾我即刻 stop 咗。第一嗰個戶外木啦，戶外木嗰度。喺整咗木落去啦，開頭就冇整嘅。係啦，本來係整啲普通嘅木落去嘅。係。咁我叫拆咗整個磚啦。係。第二一個地板啦，其實你見個地板好似好靚，其實下面通窿嘅。係。啲污糟嘢會藏到入去。咁我哋過年會翻嚟執翻嘅。咁所以我未俾晒錢嘅。即係呢啲嘢佢會肯同你執，你講咗佢會肯。係啦係啦。OK。咁第三樣嘢，咁佢就做低咗。係。咁佢就點咧？佢就幫我鋸走咗呢個嘢，即係嗰個框。係。就算啦，我話唔得，
你一定要幫我整翻個欄上去，係因為樓下一望上嚟咧，係冇咗個欄咧好大鑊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幫我直佢低啲。咁你開到個窗，我話唔得，我要原裝嘅欄，係你換咗個窗佢，你俾錢。係啊，咁佢佢又肯咁樣，佢肯俾錢，係啊係啊。哦，變咗呢個係你見冇咗個網嘅，係因為佢重新做嘅，係原本個有個網嘅。OK，你見到有啲咩問題？係啦，即刻同佢講，同埋唔好接受佢嘅提議，係因為佢物業有好多規矩嘅。係如果佢走咗之後冇咗欄咧，你就麻煩噶啦。係或者你個欄矮咗，你就好麻煩嘅。係係你都唔知邊度揾個欄俾佢，係咪先？係係咁所以你一定唔俾佢拆室外嘅嘢。當然每個屋苑唔同啦，但呢個屋苑咧，佢唔俾拆個欄。仲有一個，係佢開頭呢度咧，佢就冇就扣翻11嗰個國慶節啦，即係冇開工啦。係同埋咧就要數幾多工作日咧，佢就遲咗12日嘅。遲咗12日。咁就罰咧85蚊一日。85蚊一日咧，大概1700蚊到啦，當佢係。係。咁但佢咧就幫我換咗啲石，就要收我錢嘅。咁大家對我嚟數，算啦。我真係肯跟翻肯去賠翻錢俾你。係啊，寫明嘅。之前你咪裝修過另一間屋咧，就係用一啲本地嘅大公司。係啊，咁嗰個咧就係20幾萬啦，係咪？佢報呢間屋就報20幾萬。佢報呢間屋，即係嗰間大公司報呢間屋係22萬。20幾萬。跟住我就揾小紅書，就揾個更加土炮嘅。佢係喺一個大嘅 plaza 裏邊咧，佢其中有2、3間鋪咁樣啦。就唔係 multi story 嘅。咁2間鋪咁就15萬8搞掂。15萬8做同一樣嘢，你都係叫佢估價係做同一樣。係啊係啊，你俾 extra 就係咩設計費啊，乜鬼嘢服務啊嗰啲，即係睇下你值唔值咯，睇下有冇錢咯。係，我啲 cheap 友就平名俾就算啦嚇。但做出嚟唔錯，其實我覺得係啊，我覺得非常滿意喎。即係啲手工啊各樣嘢，你都滿意。係啊，成個過程都滿意。當然冇大公司做啲咁整齊、咁 organize 嘅，冇咁有系統嘅，但整括嚟講，我係滿意。即係佢一個接生意拍片噶嘛，佢就比較開頭俾個國語老公頭我嘅，咁我唔識講國語啊，咁啊即第日就換咗個講識講緊話。咁呢個你好重要嘅，尤其是我哋喺外國翻嚟咧，國語你溝通唔到咧，你又盞搞，同埋幾合作嘅。我話要改嗰啲，佢又冇乜異議。我話你做錯咗喎，啲窗做錯咗，佢又冇收我錢。即係會即刻答覆你啊？會嘅，好快嘅，微信好快嘅。但佢成個 project 就慢咗少少，delay 咗少少。係，但係都唔算好，唔算好多㗎啦，算 OK 㗎啦嚇。耐唔耐都要過嚟睇咁樣，成個過程。會嘅，我1個禮拜要嚟1次到啦。同埋有啲嘢佢決定唔到咧，佢都要問我㗎嘛。寫到好清楚咧，就係15萬幾咁樣。係啊。佢有冇話後嚟又加你啲錢？冇，1蚊都冇加。哦，1蚊都冇加，即係你有冇改過啲嘢先？咪頭先嗰個石咯，雲石同埋地磚嗰度咯，即係其他嘢就冇。嗰個合約冇寫嘅，但我話鋪地磚用一核突，咁其實呢個我自己要求嘅，係嘛？咁我印象中咧個陽台咧天花咧都係冇咁靚嘅，即係我印象啊，但佢整咗出嚟係好靚嘅，佢都冇交我錢嘅。OK，即係我印象中簽約咧，我係估唔到係咁樣嘅。會咁，OK。係啊，但係佢整咗出嚟係呢個係有少少 over expectation 嘅。OK，即係佢冇話後加數嗰啲嘢啦。冇後加數，仲俾我扣錢添。如果超時，咁佢好嘅，佢有啲嘢其實佢幫我安裝埋嘅。例如電熱水爐，我買翻嚟佢冇安裝噶嘛，佢幫我安裝埋啦。洗碗機就叫原廠安裝啦，但係嗰啲櫥櫃浴室櫃嗰啲咧，嗰啲鏡嗰啲，佢都幫我安裝埋嘅。佢話得你買翻嚟，我哋幫你裝啦，就冇收我錢嘅，咁就幫我裝埋個水泵咯。咁我自己買翻嚟佢幫我搞埋啦。咁我覺得幾好嘅，甚至呢啲地插呢啲咧，佢都即係通晒啲線。其實我開頭好驚呢啲線唔通嘅。可能係一個爛地嚟咁，有啲管咁樣嘅啫嘛。咁佢又真係全部通晒啲水啊！真係你一開始要求佢又真係做到呢啲。係啊，完全 deliver 到嘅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同埋到最後咧，佢都有個油漆師傅咧，幫你點下啲花嗰啲牆啊，嗰啲窿啊，咁先交貨俾你嘅。OK，清潔晒先交貨俾你嘅，清潔都清潔咗2次啊，其實。哦，咁都我覺得都好滿意嘅。咁同埋我想問，點解你當初咁有信心揾呢一間咧？因為佢咧喺小紅書咧好多案例嘅。OK，即係你睇小紅書時，就睇到。係同埋嗰個人睇個樣啦，第二睇嗰啲客戶嗰啲feedback 啊咁樣。啲 comment。comment 咁都好正面嘅。同埋佢影啲案例出嚟都好靚啦。開頭就開18萬幾嘅。係。咁我話太貴，咁我就諗，不
不如呢個窗咧，我唔封呢個窗啊，因為如果你推咗出去咧，你嗰個成本高好多嘛。咁我多咗呢個地方又冇用啊，不如補嚟一個陽台。如果抌咗呢道門咧，都係成本嚟噶嘛，佢再封窗都係成本嚟噶嘛。咁不如我就保留翻呢個。幾好啊呢個。咁有啲戶外。佢呢度戶外整得幾靚添喎，係啊，我覺得幾好嘅，我都幾滿意嘅其實。YouTube 你就一定唔會揾啦，因為佢哋實在太貴啦，即係喺 YouTube 上邊嗰啲。參考佢設計啦。係呢樣係好緊要，因為你係睇咗 YouTube 睇到同你一樣單位，一樣單位，一樣個價格，一樣屋苑嘅設計係啦，用 YouTube 嘅裝修佢哋嗰個案例嚟到睇翻 ，inspire 自己嘅 idea。係啦，咁就然之後就揾本地嘅裝修公司。咁你試過一次係揾一啲本地嘅大裝修公司，就20幾萬。今次就仲醒啲啦，就揾一個再土炮啲，就10幾萬。15萬。呢兩種唔同嘅裝修公司，本地嘅裝修公司，你有咩？即係你兩個經驗都有啦，咁你比較之下，你覺得有咩分別？第一間大啲嗰啲咧，佢成個工地咧，佢成個過程咧好整潔嘅。你甚至整埋個 cam 咧，俾你影住成個過程嘅。我又覺得冇乜需要嘅，因為我自己嚟都搞得掂啦。咁同埋我自己覺得咧，如果我再幫襯，都會幫襯第二間啦，慳翻幾萬蚊。第二間即係更加平得到就得啦。而且佢又做得好，啲手工。算好嘅，我覺得好。你睇下啲木嗰啲門咧，有冇斜啦？好準確㗎啲位。咁佢刮開呢啲窿嗰啲位咧，全部都好準確嘅。封翻膠啦，咁我自己覺得都幾好嘅。John 嘅家居裝修就睇完啦。相關嘅資訊對大家有冇用，又有冇刷新到大家嘅認知呢？基於我嘅視頻主要係想提醒大家某一種事件嘅本質，同埋佢可能存在嘅風險，絕對係對事不對人，亦都不對公司嘅。所以無論裝修費報得好貴，亦或呢一間做得相對便宜嘅公司，我都唔會公開佢哋嘅公司名稱嘅。而且我覺得無論係付出勞力，亦或係專業知識，都係有價嘅。收取費用絕對係理所當然，但係君子愛財，取之有道。而做生意要細水長流，就更加要公道。如果你用港人或者外地華僑對於內地裝修價格嘅信息差，就提供一份嚴重偏離市場價格嘅報價單，咁樣就係對一班想回國嘅置業者唔公道。希望嗰一啲企圖喺港人或者華僑身上邊謀取暴利嘅公司要知道，香港人同埋華僑嘅錢都係血汗錢。如果你都經歷過一啲灣區不愉快嘅事件，你都係一個想幫人嘅人，請你想做就去做，將事件通過留言或者呢一個電郵聯絡我，令其他人可以免於中伏。今集我同大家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希望大家可以睇到灣區裝修嘅真面目啦。下一集再見。